啦，排名不分先後，包括馬榮成先生、李志清先生、鄭建和先生、周榮少先生、李控維先生、盧子英先生、余儀先生、陳永生先生、潘俊林先生、小雲女士。後手防禦好謹慎啊！咁啊，但係我哋見到超音鼠呢邊咧，其實都緊追其後噶啦。嗱，超音鼠其實你都已經係好犀利，但係你隔離個初音未來又係唔簡單啊！有兩個道具嘅，有一個咧就係紅色追蹤嘅拳套，不過視線範圍好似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嘅。笠我發嘅，係笠住十幾號，我達到。崔陽子，崔陽，換咗設計，換埋鏡啦已經。